歡迎收聽五月筆記，我係五月。今日要講嘅唔係一本書，而係一套韓劇。而我自己都真係隔咗半年啊，因為我之前睇咗好多韓劇，睇咗好多年，突然就好似冇晒興趣。我唔知係冇晒興趣，就係冇晒動力啦。咁啱又有一套加拿大電視劇，即係上年嘅年尾嘅時候佢就播出啦，然後我就好中意啦，叫做 Heated Rivalry， 就係 focus 喺呢一套電視劇之後就冇再睇其他嘅電視劇啦，然後最主要就係睇書啦。咁但係點解又睇翻韓劇呢？就隔咗半年，因為係呢一位嘅編劇嘅作品，所以就睇。因為自己都睇咗咁多年嘅韓劇，當自己睇到一啲好中意嘅韓劇啦，我首先會揾嘅名字就係編劇，睇下係邊一個。有兩個名字呢，我估計我未來啦，如果佢哋有作品嘅話，有韓劇出嘅話呢，我都會繼續睇嘅。因為就係盧熙京編劇啦，另一位嘅編劇就係依家要講嘅呢一套劇嘅編劇朴海英編劇啦。佢哋咁啱呢，都係2022年嘅時候咧推出嘅作品，而且我係非常之中意。當時睇嘅時候咧，都會喊到肥哩肥咧。2022年嘅時候，盧熙京編劇嘅作品就係我們的藍調時光啦。咁朴海英編劇嘅就係我的出走日記。而我的出走日記係剛剛好係嗰個時候呢，我人生都係有一個疑問，喂，我好似被自己困住咗，對自己嘅人生係一啲期待都冇，當時都覺得點算好呢？咁呢個劇係咪睇完之後突然就驚醒夢中人，或者係解決到呢？我覺得呢個呢都係後話，而最重要嘅係乜嘢呢？最重要嘅就係有啲時候呢，呢一套電視劇呢係令我會覺得，哦，原來呢個世界上唔淨止係我係咁樣，哇！真係你冇諗過喺呢個世界上竟然有一個好似係你心裏面嗰條蟲，就係你我唔係形容編劇係條蟲，而係我覺得佢係好勁，就係哇！佢寫出嗰樣嘢 exactly 就係我經歷緊嘅一個事情。你能唔能夠走得出自己嘅困局，其實好多時係靠你自己。另外一樣嘢就係唔好去 judge 自己，責備自己。有啲時候係你冇可能控制得到，有可能亦都係一啲錯誤嘅選擇，但係嗰個都係你嘅人生。有啲時候呢，有啲嘢困住咗你好耐，但係唔知點解就係有一刻就可以爆破咗，砰一聲，冇砰一聲咁轟烈嘅，即係卜，諗通咗咯咁樣。我哋講到好容易，但係其實都經歷過好多長時間嘅掙扎，所以嗰套劇都係幫助我好多。嗰種嘅幫助或者係嗰種嘅共鳴，引起我嘅共鳴，而令我好中意呢一位嘅編劇。之後就知道佢下一套嘅作品，當時啦仲未有中文官方名嘅時候，我都非常之中意佢嘅劇名。好長嘅名啦，我試下讀先。好耐冇讀過韓文啦。모두가 자신의 무가치함과 싸우고 있다。直譯呢就係所有人都喺度同自己嘅無價值對抗。當時覺得哇，好犀利啊！即係無價值呢樣嘢佢都攞嚟講。即係上一套我的出走日記呢，講嘅係空虛，呢一次講緊無價值感啦。其實你唔覺得呢啲詞都係好抽象到其實你好難具體化呢一啲感受咯？但係佢就做得到。而且佢係將電視劇呈現俾你，呢一套劇亦都係非常之中意。最後呢一套電視劇嘅中文名就係叫做努力克服自卑的我們。當然啦，我真係唔係好中意呢一個中文名啦，覺得無價值同埋自卑係兩回事。即係自卑我會覺得係總係會覺得自己不如人啦，比其他人差啦。咁但係你都有個標準噶嘛，即係面向嘅標準就係某個人，而當你勝過某個人，咁你其實自卑感就冇咗噶咯。係啊，你克服到嗰個自卑咁。但係呢，我覺得無價值感呢係另一回事嚟嘅，係一個否定全部嘅自己，即係你乜都唔得，做乜都唔得。真係已經係覺得自己活喺呢個世界係冇價值可言，更加產生一種嘅無力感同埋好絕望，因為你冇希望噶咯。所以好似嘅韓文名一樣，就係 SAO
，sorrow 即係咩啊？去抵抗，去 fight，去同佢對抗。而且明明你都睇咗12集係咪？都睇咗12個鐘頭，但係我都係覺得未夠喉。都可想而知自己真係好中意呢一套嘅電視劇。而且我覺得編劇嘅作品啦，即係我冇睇我啲大叔啦，所以我就好難去做一個比較。咁所以我而家經常都會只係用我的出走日記同埋呢一套努力克服自卑的我們去一齊講啦。咁我覺得朴海英編劇啦，喺咁多套電視劇裏面，其實有一個共同嘅主題，其實都係講緊乜嘢，就係人係點樣喺唔完美嘅人生裏面揾到繼續活下去嘅理由。就好似我的出走日記裏面講嘅係空虛。我最記得連美晶即係女主角啦，佢喺公司做嘢嘅時候突然打雷啦，好響咁樣啦，跟住佢啲同事都會好驚啊咁樣，但係佢係一啲反應都冇啦，同埋你會見到佢對眼都好空洞嘅，好似其實我覺得好多打工仔一樣啦，都係嗰種靈魂出竅嘅樣啦。咁當時佢嘅獨白呢，我係記成世，即係成套劇裏面我最中意嗰個對白啫，正正就係我2022年嘅時候嗰種嘅心境。佢嗰個獨白係咁樣講嘅：雷電交加嘅時候，大家通常都會覺得好驚，我反而會覺得好平靜，覺得世界末日終於都嚟啦，正合我意。呢一種嘅心情就好似我被困住咗，但係就唔知點樣去掙脫，所以乾脆希望都同歸於盡。我雖然唔至於不幸，但係都唔快樂，就咁樣畫下句號，亦都冇所謂。點樣可以將一啲好抽象嘅情感、空虛，可以喺電視劇裏面呈現？我覺得佢真係好犀利。咁去到努力克服自卑的我們呢，其實就講緊係無價值啊嘛。無價值其實你亦都好難講得出點樣叫無價值。所以裏面呢，我就好中意講兩個角色，就係男女主角啦，就係黃東滿同埋卞恩雅呢兩個角色啦。佢哋覺得自己冇價值呢，兩個嘅原因都唔同嘅。其實我會見到活着嘅其中一面呢，就係平凡人點樣去面對無價值呢一回事呢。我哋不時都會聽到有啲人啊，或者係外界媒體啦，或者係社會啦，都界定咗一套嘅成功法則嘅。或者係有一本所謂嘅人生使用手冊俾你噶啦，即係你跟住佢做就冇錯噶啦。呢一個就係一個幸福美滿嘅人生，或者係呢個係完美嘅人生，呢一個成功嘅人生。咁所以我哋呢就會跟住呢一啲成功嘅法則啊，或者係人生使用手冊啦，就根據佢咁樣一條條咁樣你要做到呢樣嘢。咁我哋發現都係做唔到咯。你開始就會懷疑自己啦，然後就會否定自己啦。慢慢就會形成一個無價值，即我做唔到，即係我嘅人生唔再完美嘅咯，我係失敗嘅人生嚟嘅咯，即係我好冇用，點解我咁失敗嘅？跟住你就會開始形成咗呢一種嘅無價值，同時呢一個亦都係黃東滿呢位男主角無價值感嘅來源啦。咁因為咧，佢身邊嘅朋友咧都相繼出道成功，所謂出道成功就係佢哋至少都寫到一本嘅劇本，可以真係成功咁拍到一套嘅電影，或者係自己執導啦。咁但係佢連劇本都唔成功啦，咁然後連導演都冇得做啦。但係佢嗰啲身邊嘅朋友都全部出道成功啦，就只有佢一個未能夠出道。咁令到佢喺朋友嘅聚會裏面，其實佢會覺得自己好渺小，都好難受。好容易陷入一種嘅質疑，就係其實呢個質疑其實真係都幾 hurt 嘅，幾受傷嘅一樣嘢，就係會唔會我真係冇呢個才能呢？你要諗下，黃東滿呢個角色唔係一個20幾歲出頭嘅人，而係佢已經去到40歲，即係佢追夢追到成20幾年。當佢真係認知到如果自己係冇能力嘅時候，冇呢個才能嘅時候，其實都幾崩潰嘅。因為喺佢過去20幾年嚟，佢生命裏面最寶貴嘅係咩電影？你會睇到電視劇裏面嘅佢唔開心嘅時候，佢都會匿埋喺房裏面做嘅就係乜嘢？睇電影，然後睇佢認為最出色嘅電影，然後嗰啲電影嚟感動佢。感動佢係咩嘢？其實係一種嘅能量，鼓勵佢，你得噶，你可以噶。所以點解佢經常都喺度睇電影就係咁樣？但係其實同一時間佢亦都係好驚。如果真係自己係冇呢個才能嘅話呢，
如果真係冇咁點算呢？咁其實佢過去嗰廿幾年佢相信嘅嘢，同埋佢支撐住佢嘅嘢，全部都會崩潰嘅。所以呢一種嘅恐懼，其實會令佢變得好自負咯。自負即係其實就你會見到呢，喺第一集、第二集嘅時候，你都會覺得哇，黃東滿係一個好討厭嘅角色。喺同學嘅聚會裏面，即係喺朋友聚會裏面，佢不斷喺度就話人哋，喺度嘲笑人哋、嘲諷人哋嘅電影幾爛、幾衰、幾差，但係佢根本就冇出道過，係咪？但係佢就不斷喺度話人哋啦，又點點啦，講到不可一世咁樣，即係我當時睇嘅時候，我都會覺得哇，好煩啊呢個男人。所以佢就成日都自吹自擂啊，跟住又好多嘅酸言酸語啊，講到咧真係好 mean 啊，又惡言傷人啊。所以你覺得黃東滿咧喺嗰個聚會裏面咧，你會覺得佢係成為咗朋友眼中嘅好討厭嗰個人，所以佢哋成日都想踢佢出局，即係踢走佢出佢哋嘅群組，唔好再同呢個人一齊咁樣。即係黃東滿呢一種嘅自負呢，其實好多時候你用一個心理學嘅角度去睇呢，其實就係一種源自佢自我否定嘅不安啦。即係佢一去到個聚會，其實就不斷諗緊一個問題：個個都得啊，我唔得啊，即係我係咪冇料到啊？所以佢好驚啊！佢驚嘅時候，佢啲聲音不斷喺佢嘅腦海裏面喺度回旋嘅時候，咁佢可以做啲乜嘢令到佢呢啲焦慮不安飛走咗呢？我覺得人啦好有趣，就係總有一種就係生存本能，就係人係好容易呢就會啟動我哋嘅心理防禦機制。當我哋想唔令到自己咁痛苦嘅時候呢，黃東滿選擇嘅係乜嘢呢？就係用言語去掩飾佢嘅恐懼咯。所以佢就嗶哩吧啦咁樣講埋一啲呢，即係好乞人憎嘅說話啦。咁其實佢嘅恐懼就會消散一啲啲噶咯。講到尾，其實心理防禦機制其實都係我哋人類咧大腦係冇意識嘅一種嘅生存嘅策略嚟嘅，係會令我哋隔絕一啲嘅痛苦啦，令到我哋至少都唔會崩潰。其實亦都係一種嘅生存嘅本能。咁所以其實自負就係保護翻即係阿東滿嗰個脆弱的自我啦吓，咁避免係面對嗰種自己係咪真係無能啊，或者係我係咪好失敗啊，即係嗰種恐懼咯。好啦，另外一個女主角就係卞欣雅，咁佢嘅無價值感又係點樣嚟嘅呢？佢同東滿好唔同，卞欣雅對於呢一啲外界定義嘅成功啊，其實係一啲感覺都冇嘅。但係佢嘅無價值感呢，就係源自於佢細個呢係遭到佢父母雙親拋棄佢嗰28日之後嘅創傷後遺症。然後嗰種無價值感更加係嚟自於佢最親嘅人，就係佢母親否定佢呢一個傷害啦。即係母親嘅否定係點樣呢？我覺得否定係喺卞欣雅佢回憶嘅過程當中，你會見到佢阿媽好多時候對佢不瞅不睬啊，又會即係攞本書兜頭就打佢啊。而另外最可怕嘅就係即係佢父母阿爸走咗之後，佢阿媽又走咗，嗰28日係佢自己面對佢自己嘅人生，其實真係幾恐懼㗎。即係對於我嚟講，我永遠覺得一個未成年嘅人喺冇成年人嘅照顧之下、陪同之下，其實真係一個好可怕嘅成長嘅傷害嚟嘅咯。卞欣雅喺佢大個之後呢，經常都會突然流鼻血啦。咁流鼻血嘅時候，你會見到通常都係一啲人鬧佢啦，話佢嘅不是啊，或者係否定佢嘅工作能力啊，即係任何人對於佢嗰個責備，跟住佢就冇意識地跟住流鼻血，然後佢成個人就係呆晒喺度，佢冇任何嘅反應，亦都冇大鬧一場，淨係默默地咁樣聽住，然後就流鼻血，然後有啲時候係傷心到流鼻血係不止添嘅。當佢本能咁樣做出呢一個反應，其實就正正就係佢阿爸阿媽拋棄佢嗰28日嘅時候，其實佢做緊乜嘢？佢係好驚，覺得好似世界末日，佢係等緊我會唔會就係咁樣死噶？有可能真係會死嘅。所以佢內心嗰種嘅孤單無助嗰個小女孩咧，即係當佢大個之後咧，其實佢又會浮現出嚟嘅。
嗰陣時點解佢唔會做任何嘅反應，唔會發晒脾氣咁樣呢？冇啊，因為佢就係翻返去以前嗰個小朋友，佢嗰個小朋友就咩啫？佢當時就喺度絕望咁樣等待死亡，可以等咩啫？冇人嚟救我啊嘛！即係我阿爸阿媽都走晒，屋企冇一個人救我，咁我只能夠絕望咁樣一個人喺度等咩啊？唔係等緊佢哋翻嚟，因為你等咗28日啦，你仲諗住你父母真係會翻嚟？咁所以當然等嘅就係我會唔會死噶？咁所以呢兩種嘅無價值感啦，但係佢哋咁啱啦，同時都參加咗一個就係戴手錶，然後研究一啲嘅情緒嘅問題咁樣啦。咁啱佢哋兩個咧都係喺呢一個研究計劃裏面啦，都產生咗一種嘅未知情緒。咁然後佢哋嘅未知情緒咧，即係醫生都問佢哋啦，你對於未知情緒，你覺得呢個情緒係乜嘢？佢哋兩個未知情緒係非常之相同，但係兩個人對於呢一個情緒咧有唔同嘅演繹。咁呢一個就精彩之處就喺呢一度啦。點解佢哋有相同嘅未知情緒，但係點解有唔同嘅詮釋呢？我頭先都講到咧，就係卞恩雅嗰28日咧，其實係冇成人嘅陪伴之下，或者係一個人，即係冇人幫佢啦。其實佢嗰種孤立無援嘅佢咧，其實佢可以做乜嘢啫？就係自生自滅咯。所以佢講嗰個未知情緒呢，係就叫做自我毀滅。自我毀滅嘅意思即係咩啊？即係我等待緊死亡咯，我去緊嗰條路就係一個絕路咯。而東滿呢，你要睇翻佢嘅過去呢，其實佢每一次處於低潮嘅時候呢，都總係有人一齊喺佢身邊陪伴佢嘅。即係佢家道中落嘅時候，有邊個？有佢阿哥啦。咁佢追夢嘅時候有咩？就有佢志同道合嗰啲大學一齊嘅朋友，即係而家經常聚會嗰班朋友啦。咁特別就係嗰個佢哋兩個成日鬧得好犀利嗰個嘅導演朴槿惠啦。但係呢個時候就係冇人，因為陪伴嘅人都即係例如佢阿哥，因為佢自己嘅女嘅問題，亦都出現咗情緒崩潰嘅情況，情緒亦都出現咗好大嘅問題。另外就係佢一齊曾經陪伴嘅志同道合嘅朋友，大家都出晒道，咁所以當時佢自己呢，覺得嗰個未知嘅情緒呢係求救，因為就係爭一個人嚟陪伴佢，即係一齊去面對一啲嘅問題。所以點解卞恩雅佢覺得係自我毀滅，而黃東滿佢講緊嘅係求救，就係因為佢哋有兩個唔同嘅成長嘅背景，然後有兩個唔同嘅火花就出現。所以當時呢，卞恩雅聽到話另一個未知嘅情緒定義為係求救嘅時候，佢好愕然，同埋係大喊。我覺得佢嗰個大喊其實係有一種釋懷，就係覺得原來係有方法㗎，原來唔淨只係毀滅呢一條路㗎，其實係可以求救㗎。劇裏面其實通過情緒手錶咧，其實我哋會慢慢了解到自己唔同嘅情緒嘅需求。當我哋明白咗自己內心嘅需求嘅時候，其實就可以咧好好咁樣去表達自己嘅內心，同埋直接咁面對自己嗰個痛處。咁然後其實就可以開始互相一齊陪伴咁去對抗嗰種嘅無價值感。就好似東滿同埋恩雅咁樣啦，咁佢哋都一齊共同陪伴對方，即係好似東滿咁樣啦，佢最大嘅痛就係佢未能夠出道，寫咗個劇本咧，寫咗成20年，天氣師，佢都有俾恩雅過目咁樣，恩雅覺得佢寫得好好，咁然後就鼓勵佢，然後又幫佢改劇本。因為恩雅一開始嘅時候已經係知道東滿嗰種喋喋不休，成日都喺度話人，即係佢啲同學會嗰陣嘅時候，會覺得佢好 mean 啊。但係恩雅睇得出係因為佢個恐懼引致嘅自負，咁所以先會係咁樣。所以有一次呢，當佢嗰班朋友啦喺酒吧嗰度講東滿嘅衰嘢，咁啱喺隔籬恩雅就聽到，然後同佢哋講就係話。
你哋咁樣，你覺唔覺得係欺凌緊你嘅朋友啊？咁其實佢咁樣做都係因為驚啫咁樣。咁然後你會睇到，咁多人睇唔出，淨係恩雅睇得出，就係東滿嗰種嘅害怕。害怕咩？就係真係驚自己係冇能力。咁所以我覺得恩雅知道東滿最痛嘅事情啦，佢亦都幫助、都陪伴同埋默默地支持佢。我覺得呢個真係好重要咯。另外好似恩雅一樣啦，即係佢最痛嘅就係佢童年陰影，就係佢嗰個影后嘅媽咪對佢嘅否定、拋棄。東滿知道之後都氹恩雅笑啦，因為恩雅一流鼻血嘅時候咧，佢都會打電話俾東滿啦，就係你講個笑話俾我聽啊咁樣。佢兩者嘅陪伴，我覺得咧，你會睇到關係咧變得更加親密或者係密切嘅話，其實好多時候唔係一齊，唔係兩個人一齊嘻嘻哈哈玩得好開心嘅美好回憶，而係我覺得係因為我哋互相將我哋最難以啟齒嘅一啲嘢而展示俾對方嘅時候，其實嗰個先令到關係加深嘅一個催化劑。我係咁認為咯。咁我覺得恩雅佢每一次面對一啲對於佢嘅否定都會流鼻血，最後一集嘅流鼻血呢，又係嚟自佢媽咪對於佢嘅劇本啦，不斷喺度鬧啦。但係呢，我唔知你睇嘅時候有冇睇到呢，佢嘅影后媽咪呢，喺佢嘅袋度攞翻嗰本劇本嘅時候呢，佢將英實嗰個編劇嘅名改翻恩雅，代表咩？代表佢媽咪對於佢嘅認同，佢亦都幫佢去 fight for 呢樣嘢。我覺得啦，咁另外就係恩雅，佢聽到佢媽咪不斷喺度話佢嘅劇本啦，佢又開始嗰種流鼻血啦。突然呢，諗翻細個嘅時候，等緊佢父母翻嚟，第28日嘅時候，佢爹哋終於翻嚟啦。佢然後就發現原來我冇死到，即係原來冇佢想象中咁嚴重，就係唔一定係咁差嘅情況噶。佢當下會覺得唔一定要接受別人嘅否定，然後就否定自己，特別係佢嚟自佢最親近嘅媽咪，細個嘅時候最親近媽咪，而家大個都唔係最親近啦。咁所以佢將嗰啲鼻血就縮翻入去咁樣。但係我覺得佢呢個都係非常之有象徵性意義，就係講緊其實呢一種無價值，或者唔一定係無價值，我哋係喺我哋嘅生活裏面有唔同嘅情緒，即係好似佢哋帶住情緒手錶一樣啦。我哋都總有情緒波動嘅一個時間，就好似恩雅佢寫嘅劇本裏面，就係每一個人其實都係嗰個情緒嘅團塊，一嚿嚿嘅情緒嘅一嚿嘢咁樣咯。我哋每一個人都有唔同嘅情緒啦，即係我哋會有飢餓啊，就會好嬲啊，我哋會有覺得好羞恥啊，我哋有不安啊，我哋有各種嘅唔同嘅情緒喺裏面，傷心啊、悲傷啊、絕望啊。其實呢一套電視劇裏面，我覺得朴海英編劇我最中意佢嘅一點就係佢會同你講，唔係話你努力一啲，你呢啲情緒就可以解決。呢啲情緒一直都喺度嘅，重點係在於咩？就係你可以唔由得佢哋去決定你自己係邊一個。所以意思即係好似東滿咁樣，外界定義嘅成功係咪就等於你唔成功嘅話，你就係一個失敗嘅人呢？就好似恩雅一樣，別人嘅否定係咪對於自己嘅否定就係自己真係唔得呢？咁唔一定嘅，所以佢將嗰啲鼻血縮翻啦。意思即係我知道嗰個小朋友一直都會喺我個人生裏面出現，但係我可以去應對呢一件事。朴海英編劇啲電視劇啦，同其他啲電視劇好唔同啦。好多電視劇都成日都會一開頭男女主角或者其中一個係好失敗啦，但你睇個結局咧就好成功嘅，睇完都覺得哇，好受到鼓勵啊。咁但係佢嘅電視劇裏面咧，永遠都會覺得啦，有可能真係永遠都唔會成功。咁如果你最後都係冇獲得成功嘅話，咁你仲願唔願意承認自己人生係好真實同埋珍貴嘅呢？呢個問題亦都係喺裏面喺度探討緊，就好似黃東滿咁樣有機會真真正正咁樣可以出道啦。咁但係如果佢拍嘅電影唔成功嘅話，咁你會唔會都願意放手一搏呢？其實佢喺最後都有講緊佢嗰件嘅褸，原本佢以為係二戰嘅時候
係一個軍人所着嘅褸中過子彈，所以佢覺得好有故事嘅一件衫。但係之後先發現原來俾件衫呃咗，但係佢覺得依然都係一個好有趣嘅故事。其實亦都係講緊人生一樣，人生好多時候其實或者係不如意，亦都唔係我哋想要活出嘅樣子，咁又點啊？咁嗰個都係你嘅人生咯。雖然唔知道自己嘅電影成唔成功，但係佢仍然願意放手一搏。其實我覺得同我哋一樣，就係我哋都唔知道我哋嘅未來嘅人生會係過成點，但係唔緊要噶，你就盡情做你自己想做嘅事情，然後邊個可以定義你就只有自己。哇，其實大結局嗰一集呢，我真係覺得我由頭睇到落尾係非常非常非常之中意，而且亦都喊咗好幾次。然後有一幕呢，我係好中意，就係最尾啦，王東滿呢嗰套電影《天氣師》啦，就有個試映會，咁啊揾咗佢啲朋友啦，即係佢哋業內人士一齊去睇佢嗰套電影。而且你會發現好有趣一樣嘢啦，就係佢鏡頭有一啲電影嘅片段啦，然後再影一班電影人喺度睇呢一套電影嘅反應，我覺得好精彩啊呢一幕。因為呢一個電影人嘅反應其實係好考呢一班演員嘅反應啦，即係佢哋要表達到呢一套劇好引人入勝啦，令到佢哋好想追落去睇啦，好有趣啦，佢哋睇到好感動啊，跟住又攞啲紙巾出嚟抹下眼淚啊，睇完之後呢，佢哋大力咁拍手啊，覺得真真正正一套好好睇嘅電影，即係佢哋嘅面部表情就同我哋描述咗喺一班電影人嘅心裏面係一套點樣嘅電影咯。佢從來都冇講到呢一套電影最後攞到幾多嘅票房，同埋喺外界點樣評價呢一套電影，冇呢一啲，只有佢哋自己業內人士嘅反應。所以電視劇裏面呢，係冇咗一種外界嘅成功去定義王東滿嗰套嘅電影，但係王東滿已經係非常之滿意自己嘅電影。我覺得編劇呢一種類型嘅電視劇啦，未必能令到人熱血沸騰，但對於經歷過好多嘅成年人嚟講啦，或者你遇過挫敗，遇過不可控嘅情緒，不可控嘅情況，亦走過低潮嘅話，其實就係一種非常非常之有力量嘅一種安慰。即使你人生冇變成係你理想中嘅樣子，但你仍然都可以活出自己嘅重量嘅。有呢一套嘅電視劇，努力克服自卑的我們。